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卓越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Chilly， 今日咧帶大家嚟到珠海斗門片區啦。呢度咧就係斗門嘅白蕉，呢邊最出名嘅咧，我覺得就係嗰個白藤頭海鮮啦，就喺附近噶咋。咁我哋而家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別墅片區啦。咁我哋呢個小區咧係由呢個幾棟呢啲小區啦，同埋我哋嘅別墅組成嘅。咁別墅咧有成40套咁多啦。咁而家咧，因為佢嘅價格非常筍，所以佢剩翻10套左右啦。咁我哋講下佢嘅交通位置先。咁呢度咧，首先30分鐘可以去到珠海各個片區，香洲區又或者係金灣呢啲都係可以去到嘅。咁我哋30分鐘咧，仲可以去到港珠澳口岸啦。24小時通關嘅，咁40分鐘可以到橫琴口岸同埋拱北口岸啦。咁對我哋香港、澳門街坊嚟講咧係非常方便嘅。咁而家呢度咧90分鐘，即係個半鐘時間啦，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嘅。咁呢度周邊嘅配套都可以話幾成熟嘅。首先3公里內咧有我哋嘅商場。譬如話招商花園城啦，同埋大順新都會、萬達廣場同埋嘉禾城大型商場都係有嘅，同埋有我哋嘅海鮮樓酒家啦，同埋超市，仲有公園都係有嘅。譬如話最出名嘅御溫泉啦，同埋中意拜佛嘅朋友應該都知道金台寺都喺附近嘅，同埋我哋嘅斗門古街。斗門古街咧係好多電視劇入邊都有出現嘅。附近嘅醫療咧有個山甲醫院啦。咁我哋呢度咧賣嘅就係呢邊嘅別墅啦。首先佢係上下疊組成嘅。咁我哋嘅上疊咧佢係272平方米，咁實用咧係去到380平方米嘅。因為咧佢嘅地下一樓咧係全浸送嘅喎。咁佢嘅實用率咧可以去到140%啦，咁佢嘅價格咧係270個嘅。咁我哋嘅下疊咧就係下邊3層啦，就係佢嘅建築面積係218平方米，咁實用咧去到340，佢嘅實用率去到150%啦。咁佢嘅總價咧係310個嘅。咁我哋而家嚟我哋嘅下疊睇下先。首先入嚟咧，呢一個有湖花園都係我哋嘅，同埋呢邊咧一入嚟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咁我哋可以參考下佢嘅呢個 design 啦，呢邊擺個大嘅電視啦，同埋我哋嘅梳化位，坐幾多朋友仔都冇問題嘅。咁出嚟咧就係我哋最中意嘅後花園啦，前花園。太陽非常大，所以顯得呢個花園都好靚啦。我哋可以喺度做個barbecue 啊，又或者係 party 都冇問題嘅。同埋嗰邊就係可以放個燒烤爐啦，同埋啲玩嘅俾小朋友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睇到嘅呢個1樓咧，係我哋嘅下疊嚟嘅，而且係全浸送嘅喎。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睇下先。OK， 而家嚟到我哋嘅2樓啦。首先入門咧就係我哋嘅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啦。呢邊係我哋嘅乾濕分離衛生間啦。咁呢邊就係床啦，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咧係做咗2個窗啦，所以都可以睇到好開揚，就算唔開燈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嘅單位咧係現樓，同埋係包裝修嘅。大家都知道別墅裝修係好貴噶啦，所以我哋呢度係包埋裝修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2樓啦，2樓就非常之大啦，睇起身好大氣。咁呢邊咧可以做一個廚房啦，同大家做咗個 U 字形嘅設計，洗切炒都分工明確嘅。同埋可以擺個雙開門冰箱位啦。咁呢度就係餐台啦，客餐廳一體咁樣。咁屋企人喺度睇電視啦，同埋呢邊都係同大家做咗個超級大嘅落地玻璃。OK， 咁我哋仲有個公共洗手間喺呢邊，
同埋咧我哋洗衣服嘅地方就可以擺呢邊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去3樓睇下先，睇下3樓嘅格局。OK， 依家嚟到3樓啦。首先我哋呢邊咧就係有一個小嘅會客廳啦，同埋我哋一入嚟咧呢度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嚟嘅，同大家做咗3分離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客房，又或者做長輩房都冇問題。格局咧係同2樓嗰個差唔多嘅。咁呢邊仲有個 BB 房啦。咁我哋重中之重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做得超級大。咁首先咧呢邊仲有個衣櫃啦，成排都係衣櫃，擺幾多衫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呢度咧都係好開揚嘅，咁大嘅落地玻璃望出去咧，都覺得心情好好啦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有個梳妝台啦，同埋洗手間啦，都係3分離嘅。呢邊就係女人最中意嘅衣帽間啦。OK， 而家我哋下跌嘅產品咧，一共係3層嘅。我哋而家就睇晒啦。我哋而家去睇下上跌嘅先。OK， 咁而家我哋睇完咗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咁喺珠海咧，其實好少有呢啲又平啦，同埋裝修又咁靚嘅別墅嚟嘅。咁我哋呢度嘅總價咧係去到270到310個左右嘅。咁我哋可以發現咧，其實呢度係已經有人喺度住緊噶啦。首先呢度係已經住緊噶啦，同埋嗰邊咧仲係有人喺度裝修緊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別墅嘅呢個熱賣程度都好好嘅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，同埋可以帶你過嚟實地考察一下啦，同埋去周邊轉一轉啦，睇下周邊嘅環境點樣啦。OK， 同時可以轉發俾你身邊有興趣嘅朋友一齊嚟睇我哋嘅頻道啦。OK，thank you， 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。